哦，呢度如果開滿晒櫻花，影相應該都幾靚咯。大須觀音咧就創建於1333年啦，至今咧已經有接近700年嘅歷史㗎啦。佢嘅質素係完全對得住呢個價錢㗎啦。咁至今咧係已經有1900年嘅歷史㗎啦。早晨，我係 Tony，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就係名古屋城嘅正門啦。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去開箱3個名古屋入面比較出名嘅景點啊，分別係名古屋城、大須觀音同埋熱田神宮嘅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出發！咁而家咧係3月27號啊，啲櫻花都開始開㗎咯喎，但係就未開晒咯。咁呢個名古屋城咧就開朝早9點，收夜晚7點半嘅。個票價咧大人500 yen，不過咧就有啲係閉館中咯，例如天守閣、小天守閣咁樣嘅。咁今日閒日咧都唔係話好多人喺呢度嘅，喺門口呢度就可以買飛㗎啦。買咗張飛啦，500 yen。喺入口呢度咧都有一啲嘅呢啲叫咩指引係嘛？咁有唔同嘅語言嘅，我哋揀翻中文啦。咁今日咧天氣都唔錯嘅，係有少少陰啫，但係就涼涼地嘅。就咁睇咧，呢個就係天守閣。呢個咧係小天守閣，咁兩個都冇開嘅。哦，呢度如果開滿晒櫻花，影相應該都幾靚咯。呢條路咧就係上天守閣嘅入口。喺去緊天守閣嘅途中咧，左邊呢度有一個叫做御心井院展示館，咁係有個玩具展同埋有個寫真館嘅。入去同大家望望先，就喺呢間屋入面啦。入到嚟呢，有個3號嘅印啊，咁大家如果中意儲呢啲印仔呢，就可以喺度吸個印啦。呢個展示館呢，就唔係好大嘅，我諗5分鐘都行得晒睇得晒嘅啦。呢啲就係玩具展入面嘅展品啦，仲有一啲咁樣嘅繪馬。出到嚟呢，有一個位置就叫做天守坐石啊，就係咁樣噶啦，有好多嚿大嚿嘅石喺地下嘅。行過嚟呢邊呢，就有啲凳可以坐低嘅。哇，呢度望落去都靚嘅喎。呢個係護城河啦，應該係行翻出去呢，就係天守閣啦。咁喺天守閣對出嘅呢度呢，應該都係護城河嚟嘅，但係就冇水嘅而家係。咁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叫做石垣之復修啊，咁應該係做緊啲工程嘅，有好多嚿大嚿嘅石喺度咯。入到嚟呢，呢個就係正常天守閣嘅入口啦，不過今日就冇開啦，應該呢排都係做緊修復工程嘅。呢個就係名古屋城本院御殿，入去望下先。咁啊冇乜特別喎，都係買下啲手信咁樣嘅啫。有啲咁樣嘅線啦，4620 yen， 原子筆330 yen， 然之後唔同pattern 嘅手巾仔啦，600幾 yen 去到1000零 yen 都有嘅。本院御殿呢，就係呢度成個範圍嚟嘅，咁啱啱鋪頭就應該淨係佔咗咁少嘅範圍咯。另外呢度呢，有一個收錢影相嘅 booth 咁樣啦，個背景呢，就係天守閣啦，靚喎呢度。咁啊，等呢個天守閣開返，我哋下次再嚟啦。呢度就係本院御殿嘅入口啦，可以參觀嘅。咁入到去呢，大概係20至30分鐘啦，都大嘅。咁出到嚟呢，有個咁樣嘅男人喺度講緊嘢，不過我就聽唔明啦。應該都係講緊一啲關於本院御殿嘅歷史咁樣嘅。呢度都仲有一個咁樣裝扮嘅 staff， 前田慶次啊，佢前面寫住。而家影緊呢個呢，就叫做本院表一之門啊。咁喺第2次世界大戰呢，曾經被破壞過嘅。出到嚟呢，就有好多個呢啲攤位啊，有啲係玩小遊戲嘅攤位啦，一啲呢就係賣嘢食嘢飲嘅攤檔啊。哇！呢度啲櫻花係開得靚好多喎，同埋呢都好多人就咁坐喺側邊野餐咁樣嘅，食下嘢休息下。呢度有隻馬騮喺度，有啲表演會做嘅應該。簡單介紹下呢個名古屋城啦。咁喺1615年咧統一咗日本嘅將軍德川家康咧就下令建造呢個名古屋城嘅。而喺1945年咧第2次世界大戰咧，其實好多嘅建築咧都係被燒毀或者摧毀嘅。而我哋而家睇到嘅天守閣咧就係1959年重建嘅。咁而喺1959年去到而家咧，其實已經超過咗60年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因為一啲內震性嘅問題啊，或者設備嘅老化咧，所以天守閣咧就暫停對外開放嘅。好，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哋已經嚟到大須觀音啦。咁喺呢個學武線嘅大須觀音站咧，行大概5分鐘度咧，就到呢個大須觀音㗎啦。呢個大須觀音咧就唔大㗎，我諗20分鐘都行得晒嘅，淨係得一個咁樣嘅主殿咯。咁個主殿咧就叫做大悲殿啊。咁今日都唔係太多人嘅呢度。大須觀音咧就創建於1333年啦，至今咧已經有接近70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大須觀音咧係同東京淺草寺嘅淺草觀音、三重縣嘅津觀音咧並列日本3大觀音之一嘅。喺門口咧有一個咁樣嘅香爐啦，
同大家入去望一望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大須觀音呢度嘅地圖啦。我哋啱啱去咗中間嘅本堂啦，而家呢，就喺鐘樓啊前面呢度咁樣嘅，有個好大嘅鐘。另外呢，佢哋都有唔同嘅入口㗎。呢個人和門就係呢一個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叫西門嘅，西門就係我哋直望呢一個。而喺我哋呢個大須觀音嘅附近呢，其實都有唔同嘅神社嘅。呢個淺間神社啦、不夜神社啦，另外仲有日之出神社。仲有呢啲唔同嘅殿啊、寺咁樣嘅。離開呢個大須觀音呢，其實呢度係有一條大須觀音通㗎。咁佢就係一條商店街嚟嘅。就咁睇咧，呢條商店街就大部分都係食嘢嘅鋪頭嚟㗎啦。咁啊，可以喺度掃街嘅。有啲咁樣嘅鯛魚燒啦、醬油團子咁樣嘅，都唔貴喎。醬油團子120 yen 有一串。呢間就叫做雕福茶庵啊，都有啲人喺入面排隊喎。呢間嘅柿薔味珍珠扒就喺名古屋非常之出名嘅，咁佢哋多數係餐廳嚟嘅，但係呢一間呢，就係可以有呢啲咁樣嘅小食嘅，一串嘅炸豬扒，咁啊4串就640 yen，都唔貴喎，30幾蚊有4串。有啲賣甜品嘅鋪頭啦、零食啊、手信都有嘅，都熱鬧喎呢條商店街觀音通。嚟到呢一間叫做 Banzai Ten 啊，咁佢哋咧係主要食大福嘅。咁我哋嗌一個啦，Kiwi Hitachi。咁佢哋會有唔同嘅味嘅，不過有啲都賣晒。咁啊，有啲嘅白士多啤梨啦，另外呢個叫不知火，應該係橙嚟嘅，都賣晒。咁我就揀咗呢個奇異果680 yen，試一試啦，都聚手啊佢。咁呢條街咧都係冇乜地方坐喺度食㗎啦，多數都係買完跟住企喺啲鋪頭門口食咁樣咯。咁呢間嘅 Banzai Ten咧，佢喺大阪都有分店嘅，因為我喺大阪食過㗎啦，我覺得幾唔錯嘅。咁今次咧同大家 share 下啦，佢係超大粒㗎，雖然佢有啲貴，即係680 yen都差唔多36、37蚊。佢入面咧係有成粒嘅奇異果啦，咁另外佢個皮咧係好煙韌嘅，粉粉糯糯咁樣，唔錯啊！即係中意食糯米糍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呢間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好，食完，好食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係會因應唔同嘅季節咧，會有唔同當造嘅水果咯，即係有時會有香印啊，跟住有時就會有蜜瓜咁樣嘅。除咗我哋啱啱行嘅觀音通之外呢，仲有其他唔同嘅商店街，例如呢條仁和門通啦，對面就係東仁門王通啦，仲有我哋前面一條叫做萬松子通嘅。咁啊，中意掃街嘅朋友仔呢，嚟到呢幾條商店街呢，應該就大把嘢食選擇啦。好，呢間叫做新雀本店啊，係食醬油團子嘅，100 yen 一串，即係5個幾一串。我哋啱啱食咗甜，而家食鹹啦。係salty one salty， 俾咗錢10秒之後咧，就攞到呢串鹹嘅醬油團子，試一試先。1蚊港紙一粒，好平，好正常嘅醬油團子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啲賣衫嘅鋪頭啦，同埋 cafe 咁樣嘅。咁我哋啱啱間醬油丸子對面咧有間叫做 Gino An 嘅鋪頭啊，因為我見佢呢個好似幾吸引啊，類似牛角酥咁樣嘅。我哋就好咁啊，280 yen，佢入面應該係有士多啤梨餡同埋有啲 cream 咁樣嘅吉士醬。第一啖唔係好食到啲鹹，佢出面咧呢度係脆脆地，跟住甜甜地嘅，跟住咧佢係有好多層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好鬆脆嗰種感覺咯，因為一咬落去咧，佢基本上就係黐埋咗一嚿咁樣。好，跟住咧食到第二啖咧，都唔係好食到啲士多啤梨，食到啲啲，啱啱呢啖好多啲啊！我覺得呢個價錢都唔錯嘅，即係10幾蚊嚟講咧。佢嘅質素係完全對得住呢個價錢㗎啦，唔差嘅佢係。過到嚟呢個東仁王通呢度呢，個裝修明顯係比啱啱嗰幾條係新潮啲嘅，咁會多翻啲有堂食嘅鋪頭啦。咁啊嘢食嘅種類呢就會比較外國啲嘅，即係有啲中東嘢啊、印度嘢啊，跟住 pizza 咁樣嘅。哦，呢度呢間係食巴西嘢嘅。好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就離開大須觀音啊，去我哋嘅下一站。即係最後一站熱田神宮，咁喺呢個東仁王通搭車咧28分鐘就到熱田神宮㗎啦。我哋上車嘅站叫做上前津站2號出口啊。哇，其實呢個名古屋咧好多嘅地鐵站咧都好舊啊，
應該有幾十年冇裝修過咁樣啊。哦，去緊熱田神宮途中，我哋經過咗一個叫做夏之我麻神社喎。係咁樣嘅。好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熱田神宮啦，但係比我想象中少人啊呢度。咁就入去望一望啦。咁根據網上嘅資料咧，熱田神宮係建造於113年啊，咁至今咧係已經有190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右邊呢度咧行入嚟咧，同大家望一望啦。呢度咧就係咁樣㗎啦，可以影相啦，有一個咁樣嘅池喺度嘅。但係就冇魚㗎啦，就咁睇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叫做本宮嘅地方啊，叫做神樂殿嘅。哦，前面有一棵應該係啲特別嘅樹嚟嘅喎，個樹幹係好粗嘅呢棵。咁呢棵樹咧叫做大南啊，係咁樣嘅。咁呢棵大南咧，據說咧係已經有超過1000年嘅樹齡㗎啦。咁佢總共咧係有20米高，個樹圍咧係有7.7米嘅。咁大南對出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範圍。咁呢度咧就多翻啲人，但係都唔係太多㗎啦。即係對比我哋今日去嘅名古屋城同埋大須觀音。咁呢度咧就會講翻熱田神宮呢1900年以嚟嘅歷史啦。呢度發生過啲咩咁樣嘅，但係就全部日文嚟㗎啦。好，咁喺我哋前面嘅咧就係本宮啦。都好大嘅呢度，喺本宮嘅隔離呢，有一個賣御守嘅地方啊，咁仲可以求籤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嚟到一個叫做信長坪嘅地方啊，咁坪呢係日文嘅意思就係土牆咁解嘅。織田信長呢喺呢個桶甲間之戰之前呢，曾經嚟到熱田神宮參拜嘅，咁喺成功取得勝利之後呢，就捐贈咗呢一個嘅土牆作為謝禮。所以咧就叫做信長坪啦。咁我身後嘅呢個信長坪咧，同埋兵庫西宮神社嘅大坪，同埋京都33間堂嘅太古坪咧，係並稱日本3大土牆嘅。另外咧，呢度有一間好大間嘅寶物館啊。咁佢哋就開朝早9點收下晝4點嘅。咁而家閂咗門㗎啦。咁佢哋有入場費嘅500 yen 一個。咁呢個寶物館入面咧展出嘅展品咧都非常之多嘅，有超過6000樣嘅喎。咁有啲雕刻啊、刀劍啊。跟住一啲畫、一啲工藝品咁樣都會有嘅。呢個熱田神宮咧，主要祭祀嘅就係一個叫做熱田大神啦。而呢個熱田神宮咧，主要就係供奉日本3大神器之一嘅草薙劍嘅。咁啱啱咧喺一開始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經過咗呢個叫做草薙館啊。對比啱啱嗰間寶物館咧，呢間嘅規模就細啲嘅，但係都會有啲展品喺入面展出咯。咁500 yen 嘅話咧，就包呢間草薙館同埋啱啱嗰間寶物館嘅門票㗎啦。好，咁就離開呢個熱田神宮啦。咁今條片入面呢，就一次過同大家去晒3個喺名古屋入面比較出名嘅景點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嘅路線呢，係由上而下嘅，都可以話係順路嘅，因為大須觀音呢，就喺名古屋城同埋呢個熱田神社嘅中間嘅。但係我就覺得熱田神社就爭少少啦，除非你話你對日本武士或者呢啲嘅兵器啊、一啲文物比較有興趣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熱田神社可以 skip 嘅。名古屋城我覺得值得去嘅，因為睇景啊或者睇歷史呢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。之後呢，大須觀音呢，其實個商店街係幾吸引嘅，即係掃街嚟講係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同埋佢都算係市中心咯，即係喺榮嘅附近嘅。我啱啱都係喺榮嗰度行過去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就歡迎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